上回講到，我哋食咗個好失望嘅午市放題，講個晚市好似話抵食啲喎，今日就嚟試下。今日一早就嚟到餐廳，我哋坐咗半個鐘度就可以入座。嚟餐廳路線同埋價錢就唔講啦，如果有興趣就睇返上一集啦。我哋揀完湯底就可以入座啦。我哋今日揀咗係辣沙湯底。嚟到嘅湯底同張相好似有啲唔同喎。第一轉嚟嘅牛小排睇落都唔錯，晚市就多咗有牛舌，啲羊肉就好似肥咗啲。牛舌都好薄，唔硬唔腍，但係個味好淡，冇乜牛味。飲品櫃就有好多罐裝飲品，夜晚就多咗泰式特色飲品，啲泰式醬料都唔錯喎。嗱，呢個豉油就鹹咗啲，另外有好多醬料可以自己混醬。火鍋配料同午市就有啲唔同咯。啱啱攞出嚟嘅海南雞睇落都唔錯喎，仲有呢個配海南雞嘅醬汁。海南雞啲雞肉有啲鞋，個人覺得隻雞係太凍啦。另外個汁就好正，酸甜味啱啱好。另外熱食有4款，攞咗個咖喱魚蛋，魚蛋就普普通通，個咖喱汁好香，又唔係好辣 ，OK。個冬陰功湯好濃好香，落足香料係有啲辣，仲有泰式沙律同埋生果。泰式鳳爪就好爽口，個味道都好濃，酸味就適中，但係個辣味就太辣。嚟到最期待嘅夾大頭蝦時間啦，唔知係咪時間太早呢？有啲蝦都未開工。今日捉啲好生猛嘅返嚟先啦，放喺冰水等佢沉睡下先。大頭蝦就唔算大隻，蝦肉都幾爽，但係就味道比較淡。蝦膏就唔算多，都 OK 啦。另外喺 QR Code 就有啲嘢食可以點，大概10零款，款式就唔算多，點咗啲返嚟試試。蝦片同炸魚皮好乾身冇油，好脆。炸豬皮就有少少油益味，麻麻地。泰式雞煲都唔油，啲雞肉仲幾彈，都唔錯。蝦餅都幾爽幾彈，都有啲蝦味嘅。個串燒就有啲不似預期啦，唔係熱嘅。雞肉、豬肉都係凍嘅，仲食到有一串有一嚿係酸酸地。不過個沙爹醬呢就好得，好惹味啊！呢個牛胸爽都幾特別，有啲煙煙韌韌，都幾濃牛味。不過再落單嘅牛小排就冇咁靚啦。甜品有自助沙冰機，有唔同嘅配料同埋醬料可以選擇。另外有啲泰式嘅甜品，仲有雪條同埋甜筒。最後仲有港式嘅糖水，不過我哋冇試咯。喺7點半前埋單，每位可以減30蚊。今次埋單係612蚊，平均每位306蚊。整體上所有食物都係普普通通，大頭蝦可以任食都算 OK 嘅。我就鍾意蝦片同埋魚皮脆而不油，如果個海南雞係暖嘅就好啦。另外啲泰式醬料都幾唔錯。珍妮就比較鍾意個蝦餅、冬陰功湯同埋泰式奶茶。另外都有好多漏單嘅情況，叫咗冇嚟到。以上都係今次個人口味同埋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大家一個少少嘅參考。今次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